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Ruby S 嘅 channel。上集講到我哋勇闖月牙谷，點知遇到一個好深嘅水凼，兩位隊友輕輕鬆鬆就過咗啦。但係輪到我嘅時候，我企咗喺度咯，覺得自己根本過唔到。咁到底我最後過唔過到呢？定係要揾第二條路呢？今集繼續同大家揭曉。咁我踩你呢隻腳得唔得？你咁樣行過去諗咗我都係覺得你行唔到。嗰邊嗰支樹枝係嗰邊係有啲咩嘢啊？另外一邊係所以你一定係靠依支好實嘅，依支都好實嘅。哦，呢兩支都係實嘅。搞笑喎！咁佢會借咗啲力。但 Ruby 想捉住你，你又走開。我點解個地圖條路咁奇怪？嚇，唔係依度啊？唔係都得嘅，我覺得條大路都通嘅，上翻去咁解啫，最多咪係咪啊？喂，你一係坐落嚟啊！好，坐落嚟，擰轉身坐落嚟。公主抱。哇！好 man 好幸福啊！真係好 man 啊！下一個，我自己嚟，抽筋，可能要上翻去先。可以俾個空位我啊？你俾啲嘢啊？俾個位我啊？你自己飛啊？係啊，即係唔使企喺側邊。唔使啊，俾個位我得㗎啦。幾多位？你一係借棵樹嘅力，我驚你，因為嗰下我驚你咬柴啫。係真係會有係啊，會跣啊，因為佢啲泥唔係實嘅。佢嗰個位真係我頭先一落。你一係使唔使俾埋個袋？唔好啊，張唔好啊！一陣間你踩到落去嗰隻鞋就全。唔係你俾晒啲背。係唔使揈，唔使揈。你唔好拋啊！唔使拋。哇，小心啊！可能俾少少。DJI 嗰啲。我哋呢邊係啊。我呢邊贏。記得啲空間啊。你小心啊！你隻腳都，如果唔係濕咗就好煩。係。佢跳到好遠，我想講翻嚟。搞到我好弱啊！佢跳到好遠啊！搞到我好弱啊！佢跳到好遠喎。得㗎呢個位有陣時真係有啲料到㗎。你哋估佢唔到佢某啲潛能係咪？佢一計好驚㗎，係啊！哇，好嘢！哇，小心啊，小心！係啊，咩田徑啊？田徑？唔係唔係咩？唔係，我放狗嘅。好犀利！10個咧，你要俾10個咧。飛到咁遠。過啊呢度。哇！我啲 friend 真係好犀利啊，搞到我好弱雞啊！慘啦，真係。2026年要跳遠啲。好犀利啊，John！ 哇！你以為佢淨係放狗？佢跳遠㗎。原來真成日扮嘅啫。係啊。扮嘢，佢頭先叉錯腳都係扮嘅。扮弱雞。係啊！哇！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啊！終於捱過一個刺激位，經過一輪歡呼聲之後，我哋就繼續向前進發啦。點知行下先發覺原來已經晏晝1點鐘㗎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希望揾到一個樹蔭位俾我哋放飯，因為沿路真係暴曬得好犀利啊！行咗咁耐，終於見到山友啦，所以你話呢條路線真係唔好一個人嚟行啊！有咩意外真係冇人救你㗎。帶大家嚟到月牙谷啦！呢個係青山福地5景之一，成個山谷呈新月形，遠睇就好似大地俾人咬咗一啖咁，好特別啊！你睇下呢個新月形嘅沙坡，又斜又鬆，真係好似去咗沙漠咁啊！而家企喺谷脊上邊，背後就係呢個彎月形嘅沙丘，影相完全唔使濾鏡啊！真係已經靚到爆啊！咁其實咧，淨係靠呢一度咁呢段路咁樣落嚟啦，呢度都係懸崖嘅。咁即係，但係你見到好似好幼咁啦，但係其實都有位嘅。只要慢慢行就 OK 啦。但係當然啦，今日我哋都見到好多一個人，其實就唔 suggest 一個人行呢段路。Rio 終於落咗嚟啦，辛苦晒航拍師今日。係啦，你睇下呢度就係個懸崖啦。好啦，終於到咗月牙谷啦！哇，
但係下邊好似有啲危險啊！但係全部都係浮沙碎石，根本冇停過㗎。不過呢段路咧就好過前段咯，因為見到我哋都幾辛苦，跣下咁樣就跣到過嚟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喺度打下卡先啦。咁但係其實開心嘅，因為係2025年諗住嚟嘅，係嚟唔到。而家2026年終於嚟到啦，所以真係勁開心啦！仲要有4大美人陪住我啦，因為做我呢行咧，真係想識到即係真心朋友，唔係咁即係容易啊！真係，因為好多勾心鬥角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興趣啦，未必個個人可以陪到你啦。咁所以係開心嘅，識到佢哋幾個，睇下佢哋都好鍾意影相。好，咁我哋咁難得嚟到，就喺度影返1萬幾千張相先，大家都欣賞下我哋香港有幾靚啦。但係又要行過啲石咯，又係濕嘅咯，條身。呢度就轉上去嘅應該。係啊。Vincy 嗰個指嗰條路，大石間分支。唔係喎，佢都係條嗰個就係潭。係啊，過咗條間上。係啊，小心過。哇！我哋又要上嗰度。係咧。好no！半個鐘。我以為最辛苦嘅已經行完啦，但係原來唔係。係咪真係仲有個手腳並用㗎？揩水喎。嚇？揩水？咩叫揩水啊 ？BB 有揩水啊？有揩水啊？係啊。小心啊！係。有揩水。唔係，我突然間想講個笑話俾你聽喎。揩水係咁啊？係啊。揩水。有冇影到揩水？有影到。唔係，我突然間想講個笑話。因為琴日咧，我同媽咪咧就去掟嗰啲桔仔去林村，咁跟住嗰度咧就係有一架巴士咧去大埔墟嘅。咁我媽咪就講啦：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有一個朋友咧，佢係又講印尼話又講國語嘅。點知佢到站咧，佢話：喂，到大埔墟啦，大埔墟啦！即係好大聲咁樣講，好衰。跟住我媽咪笑到瀨尿，其實佢係想講大埔墟，跟住佢講咗大埔墟嘅大埔墟。我俾我好大嘅誤會啊！俾我媽咪笑死我，但係我唔係講粗口啊！你知除咗揩水之外，仲有含咩喎？點解會咁嘅？幾無聊都有。哇！呢個係咪佢入邊有？謝謝。一粒，你夠唔夠啊？夠啊！我有8個啊！耶！有桔仔，有桔仔啊！點樣食㗎？啲皮點樣？皮擺翻落個袋喎。啲皮擺翻落個袋，要搣嘅。要搣㗎係。哦，OK。係隻手，因為隻手污糟係咪？係啊，唔好掂到咯。都係沙大菌食細菌要啦。係咯。細菌真係冇。冇核㗎喎，好似。哎呀死啊！我跌咗啊！係好甜啊！係啊，好甜啊！補充一下。哦，咁就得喎，大佬。咩嘢？黑色係咪？我唔想理，唔理啦。都係泥嚟嘅啫。有一塊頭喎。
係咧，仲可以整嗰啲咩？好暖啊！覺得好多謝西 June。碗就烤。最辛苦嘅我哋已經完成啦，多謝晒今日四大美人陪我行山。我識咗個動作名喎。咩啊？係希望大家支持我哋follow 晒我所有美人嘅 IG，跟住係啊，跟住訂閱 Ruby嘅 channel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條片。哇！我哋幾多個鐘完成啊？而家6個鐘喎。打卡打咗4個鐘，3個鐘。啱啱6個鐘0.1分。好嘅，我哋可以去飲廢水啊！好，係啊，多謝辛苦晒 Wincy，係啊，多謝 Carrie。大家所有嘅 IG 頭像都會擺晒喺度。好啦，拜拜，新年快樂！好啦，月牙谷嘅上下集終於都完結啦，我都知道大家都中意呢條路線噶啦，可能因為呢條路線非常熱鬧啊，咁我哋亦都行得好開心嘅。未訂閱我嘅你哋，麻煩支持下啦；未 follow 我嘅你哋，又支持下啦，因為你哋嘅少少支持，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鼓勵。下條片我哋繼續去行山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食得瞓得行得走得，大家唔好走住，俾少少下條片嘅預告你哋睇下啦。但係呢度嘅好多嚿石都係喐。我頭先坐喺度嗰嚿石俾我坐爛咗，因為佢係咁喐。係啊，因為你嗰個位有嚿石咧，要間倉捧出嚟嘅啦。冇事，直上得㗎你。哇，好肥啊！我踩個船袋，我個袋。